我見到被告潘興槍殺警員冇學歷，追到去佢屋企，再次同被告駁火。我喺被告床下底揾到一包5公斤海洛因同埋一支證實槍殺警員冇學歷嘅槍。死差佬，你屈我！我想傳召另外一位證人，佢係能夠證明到梁健柏督察所講嘅一切，全部都係大話。蔡嘉慧小姐，請你講出你同我當事人嘅關係。我係潘興嘅女朋友。案發當日晚上8點至到12點，亦即係案發嘅時候，你哋做緊咩？我同我男朋友喺屋企度睇韓劇、食外賣，之後12點到仲落咗路尖度蒲添。咁喺呢一段期間，我個當事人有冇離開過你？冇。蔡嘉慧小姐，你話你同被告當時睇緊韓劇，請問係邊一出韓劇啊？睇咗《紅色半生戀》咯。紅色半生戀，愛情大悲劇噃。潘興係一位江湖人物，但係佢就足足陪你睇咗4個鐘頭情情塔塔嘅韓劇啊！咁佢睇睇覺得悶，咁9點幾咪翻咗房瞓咯。9點幾咁早就瞓？咁可能佢朝頭早做嘢做得攰啦，咁加上食嘢又食得好飽喎，咁咪想瞓咯。哦，佢咁攰仲出去蒲啊？你頭先話佢9點幾就瞓，但係之前又話佢12點到去咗蒲，到底佢去蒲定去瞓啊？哎呀，咁瞓醒咪唔攰咯。總之我講嘅都係真嘅啦，再唔係你問下樓下看更啦，佢親眼睇住我哋一齊出去嘅。梁先生，可唔可以講下喺案發當晚晚上12點鐘，你哋做緊乜嘢？我嗰日咧就當夜更，好似平時咁做嘢咯。根據蔡小姐嘅口供，佢同佢嘅男朋友喺晚上12點鐘嘅時候係出過街，你有冇見到佢哋？有啊，佢仲主動同我打招呼添。兩伯，去街啊？係啊，拜。咁喺晚上12點鐘之前，我嘅當事人同埋蔡小姐有冇離開過大閣？冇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嘢問。梁先生，請問蔡小姐平時會唔會咁友善，主動去同你打招呼啊？其實冇㗎，平時見到咧都唔抽唔睬。咁我想問下你哋嘅大廈係咪只係得一個出入口咧？仲有一個後門。咁後門有冇上鎖啊？照計係有嘅，喺呢排壞咗咧，就仲未整好。咁即係話有可能當晚如果有人喺後門出入嘅話，梁先生你係未必會睇到啦。有可能。頭先你咪話過你同被告一齊叫外賣啊？係，我打俾附近間茶餐廳叫嘅。呢度有一張茶餐廳嘅外賣入數紙，上面清楚寫明當晚8點，蔡小姐你只係叫咗1碗叉燒湯米。我想問下，點解2個人只係食咗1碗叉燒湯米咁少嘅？你又話被告係因為食到好飽所以先瞓着嘅？我冇咁講過啊！頭先你作嘅口供都有法庭記錄，證人請你如實作答。係，咁係因為得阿興一個人食啫嘛，我嗰晚都唔肚餓，咁咪冇食到咯，所以淨係嗌咗1碗湯米咯。法官閣下，你信我啦，我真係冇講大話㗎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嘢問你。想去買咖啡啊？你又知？咖啡燥對喉嚨唔好啊！陣間你仲要有排講，我準備咗熱茶俾你。夠晒細心啊！梗係啦，你係主控，梗係要錫晒你嘅咯。係咧。Excuse me， 製造不在場證據已經夠低張，仲要揾埋個口窒窒兼冇嚟醒目嘅女人。頭先你講嘅嘢可以係騷擾，又可以誹謗，不過我可以當聽唔到嘅。放高見，辛苦你。唔好咁講，應該嘅。不過佢揾個咁逗嚟嘅證人，證明佢有不在場證據，硬係覺得有啲古怪。唉，臨時臨急揾，咁易揾到個影后咩？點都好啦，今次唔可以俾衛東軒就啦。我哋唔好太老定啊！對方係洪振滔嘅徒弟，佢隨時都有新花招出。你做咩？快入去！幫手啊！快入去！幫手啊！啊！衛東軒，喺法庭都想走？死差佬，想砌我生豬肉啊！冇咁易，話俾你聽，我夫蟹都唔會俾砌燈入㗎。你咁好玩完啦！仆街氣，你最後都輸喺我手上。請問你係邊位金邦地督察啊？喂，咩事啊？係咁嘅，我哋環頭早排發生咗一單懷疑黑嘅劫案，你哋控告緊嘅潘興，同時都涉及呢單劫案。
法官閣下，我啱啱收到警方嘅通知，指我當事人牽涉另外一宗嘅打劫案。警方喺被劫嘅貿易公司嘅現場裏邊，搜獲一把印有我當事人指模嘅開山刀。而貿易公司嘅職員亦都已經初步確認，其中一位嘅犯案者就係我當事人。劫案嘅時間同警員被槍殺嘅時間係同一時間，咁即係話，我嘅當事人冇可能有分身術，同一時間去打劫貿易公司之餘，又去到新界廢鐵廠嗰度槍殺警員。請在場人士肅靜。辯方律師繼續。我方證人蔡嘉慧小姐，亦即係我當事人嘅女朋友，佢刻意為我當事人製造不在場證據，好明顯唔係為咗掩飾我當事人殺警，而係為咗隱瞞我當事人打劫對頭人嘅公司。因為被劫嘅貿易公司其實係另一個幫派嘅外圍公司。喺案發當日，我嘅當事人知道佢哋會有大量嘅現金喺嗰度，於是就實行黑吃黑。而我當事人亦都製造當日喺屋企嘅罪證，原意係為咗掩飾打劫。因為如果俾佢哋知道係黑吃黑嘅話，就大禍臨頭。你個死廢財師，仲喺度講乜嘢啫？我俾你死啊！你通兒仔知道我喐佢，我一身蟻啊！被告安靜，控制下自己嘅情緒。事到如今，法官閣下、各位陪審員，相信大家都已經好清楚知道，我嘅當事人確實係有不在場證據。大家亦都好清楚知道梁健柏督察有幾憎恨我嘅當事人。佢咁多年嚟都咬住我當事人唔放，想佢入罪。不過可惜都徒勞無功。亦都因為佢對我當事人嘅怨恨已經到咗極點，於是就借住今次警員冇學歷嘅死去誣告佢。但係事實上係殺人係另有其人。根據梁督察嘅證供所講，佢同我當事人駁火，我當事人逃走嘅時候留低一支殺死警員嘅槍，以及喺屋企裏邊揾到嘅毒品，全部都係梁健柏督察佢捏造出嚟嘅。所以懇請法官閣下、各位陪審員一致裁定我嘅當事人藏毒以及謀殺罪名不成立。法官閣下，控方想申請押後聆訊，等控方有足夠嘅時間搜證，希望法官閣下批准。本席同意控方申請。本席宣布，我已經押後聆訊。但喺槍上邊並冇留低我當事人嘅指模。你真係有申請 site visiting？ 係。你要知道單案審緊，要法官、陪審團、辯方律師同意簽名先可以執行。咁繁複嘅手續，你確定需要咁做？冇錯。好，我信你，我會向法庭申請。潘兄，律政司想去你屋企做現場視察，你同唔同意啊？好啊，梗係好啦，橫掂冇俾人屈嘅。你睇清楚啲喎，好多嘢都係砌出嚟。希望控方可以查個水落石出，還我當事人一個公道啊！哇！真係走得好趕咁喎，咁亂嘅。根據 Patrick 嘅口供，佢由門口入，潘兄喺房即時開槍，同牆上嘅子彈孔完全吻合。而 Patrick 亦都即時還擊潘兄，彈孔位置同口供亦都冇偏差。如果話包海洛英係擺喺床下底，你會唔會覺得潘兄份人太唔小心？我問你啊，如果我叫你喺屋企幫我攞支人手槍，你會去邊度攞啊？左手邊嗰個床頭櫃第二格咯。做咩咁問？咪係咯，你仲記得我啲嘢放喺邊？
如果間屋係潘興嘅，佢着草嘅時候應該會攞最重要嘢走㗎。佢點會唔知自己啲嘢放喺邊呢？有需要湊到咁亂？作為一個警務人員，入職時候所宣讀嘅誓詞，我到而家仲記得好清楚。我哋要竭誠維護法紀，以不畏懼、不徇私、忠誠努力嘅態度行使職權、執行職務。我睇過啲證物資料，報告指潘興支槍上邊並冇任何指紋，而 Patrick 嘅口供就話佢當時係戴住手套。仲有一點啊，嗰包白粉同埋支槍上面沾有泥土，我估係廢鐵廠入邊嘅。阿力係一個好警員，佢能夠做到誓詞所講嘅一切，能夠有個咁好嘅同事，咁好嘅兄弟，我以佢為榮。如果白粉袋同支槍真係跌過喺廢鐵廠嘅地下，而 Patrick 就攞住啲證物追逐潘興嚟到呢度，然後話喺呢度揾到。Patrick 嘅供詞話，佢同潘興搏火嘅時候，手臂俾子彈擦傷。如果佢真係喺呢度受傷嘅話，點解呢度冇佢嘅血跡？你嘅意思係？我懷疑 Patrick 為咗報仇而插贓嫁禍潘興。Patrick， 既然我哋企埋同一陣線，我亦都唔轉彎抹角。潘興單案，我哋控方處於一個劣勢。明白。因為佢哋有所謂嘅不在場證據嘛。除此之外，你嘅證供同鑑證嗰邊嘅報告有啲出入。所以你哋今日去西非船，你點睇啊？我哋有理由懷疑喺潘興屋企揾到嘅毒品同埋支空槍並非事實。理由係？理由係你話過你同衛東興喺佢屋企駁過火，你手臂因而受傷，但係鑑證科只係喺現場揾到你哋兩支手槍射出過嘅子彈痕跡。而並冇喺案發現場發現你嘅血跡。咁係因為當時我只係擦傷，唔係流咗好多血。但亦都揾唔到有你血跡嘅彈頭。而最重要一點係，我哋喺包毒品同埋支空槍上邊發現有少量泥沙。我而家叫鑑證嗰邊將啲泥沙同案發現場嘅泥沙對比緊。放高檢，你話我哋係同一陣線，但係你懷疑我講大話，仲去鑑證科鑑證。Patrick， 我只係希望你明白，我哋控方一定要知道事實嘅真相，我哋先至可以立於不敗之地。個事實係潘興槍殺警員冇學歷，我冇嘢補充。唔該晒，唔使，拜拜，拜拜。波地咁啱嘅。Hi， 波地。Chris， 我有啲嘢想問你，點解你懷疑 Patrick？ 波地，我唔係針對任何人或者質疑你哋警方做嘢，但係作為檢控官，我只係希望成個審訊過程可以公平公正。哦，對一個殺警嘅冷血毒販講公平同埋公正，咁你只係信衛東興唔信 Patrick 啦？我只係信證據。況且 Patrick 嘅口供的確同鑑證結果有矛盾，辯方律師唔係蠢人，我哋睇到嘅嘢，對方一樣會睇到，所以我希望搞清楚成個事實，免得到時喺庭上邊俾對方嘈到口啞啞。搞清件事有好多方法，唔需要搞內訌同埋懷疑自己人。我好清楚知道 Patrick 係一個好警察，佢而家已經死咗伙計，對於佢嚟講已經好難過，而家仲俾自己人懷疑，咁即係你喺傷口上面同佢撒鹽，你明唔明白啊？波地。Chris 有佢立場同角度，我哋應該相信佢嘅專業判斷。如果我哋唔睇清楚所有嘅疑點，到時衛東興咪容易甩身咯。而梁 Sir 亦都有機會俾人反我妨礙司法公正㗎。得啦，兩個果然好姊妹啊，打晒龍通咁啊！
我只不過用客觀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啫。得啦，唔使講啦。總之你有你嘅立場，我有我嘅信念。我同 Patrick 會用事實證明俾你睇。早唞都唔講聲，真係冇禮貌喎！唔使理佢㗎，佢飲大兩杯係咁㗎啦。3、4、5、6、7蛇仔，我係蛇頭佬、煙夫佬，使唔嘥料啊你啊？入嚟啊！老細有兩個差人揾你喎。點啊阿 Sir？有咩生意啊？Tony仔，衛東興係咪斑過馬打劫你呢一度？你哋咁得閒嘅啲嘢，問完又問嘅阿 Sir 嚇，我落口供嘅時候咪講晒咯。我哋兩個冇聽過，唔清楚，問多你一次得唔得？你邊個還頭㗎？我問多你一次，衛東興打劫你單嘢係咪堅嘅？我報得警啊，梗係堅嘅啦，阿 Sir。你幫我揾翻批貨好唔好啊？你同衛東興係蕭王子嘅好兄弟，佢會打劫你？揾鬼信啊？咩啊？我舊時好兄弟，我而家反面唔得㗎。16年前，你哋同棺材燈喺鹹魚欄度大劈友，你幫衛東興擋咗一刀，差啲連命都冇。就係因為咁，衛東興同你蕭王子，你對佢咁恩重如山，佢點會因為少少利益打劫你啊？啲咁舊嘢你又唔好攞翻出嚟講啦。嗱，老老實實，我係納稅人嚟嘅，你哋份糧我係有份出㗎。啊，你唔好好人當賊辦啊！你件蛋字你兩個串通，左袋入右袋，你有咩損失啊？你根本就串謀衛東興製造不在場證據，係咪？我聽唔明你講咩話 ，Sir？ 你講台山話定係外星話啊？你唔好咁串嘴，我遲早查到你同衛東興扯貓尾，睇路。鋤唔到我哋鋤啲。嚟，繼續。麻煩你哋鑑證嗰邊再去潘呢屋企同埋廢鐵廠度 check 多次啊！有消息嘅即刻通知我。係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Come in。Chris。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我代阿波地向你道歉嘅。尋晚去飲大兩杯就冇晒禮貌。唔緊要，我知道緊張 Patrick， 我明白佢心情。心情唔好都冇權干涉你做嘢嘅。我有同佢解釋過我嘅立場，大家都係為件事好，唔係話有心針對任何人。識你咁耐，知你份人一向都公事公辦。咦？過咗食 lunch 㗎嘞噃？啊，我陣間約咗人食 lunch 啊。哦，我提一提你食 lunch 嘅時間到，唔好掛住做嘢我位。嗯，我會。J， 你冇出去食晏咩？依家出去食啊！你有冇約人啊？不如一齊啊！好啊。OK。睇嚟你對呢間拉麵店情有獨鍾咁喎。咁我個人用情係幾專一㗎。不過就連攞籌都要排隊，排得嚟都下午茶啦。我朋友一早幫我哋攞咗籌啦。又係上次幫佢攞籌嗰個朋友啊？佢咁得閒嘅？係㗎。小姐，請容許我請你食個晏晝好嗎？唔該。喂，你仲喺度？快啲行啦！我唔記得約咗你啊！想食咩啊？拉麵。上海拉麵你啱咩？日本拉麵。有位㗎。哦，啱啱食啊？小心點啊！Hi，JJ，咁啱嘅。呂生。Hi。咁啱嘅。Hello。Hi，食錯。我想嚟試呢間拉麵店好耐㗎啦，成日聽人講話好好食，都衰在啊，成日都要排隊。係啊，呢度要早啲嚟攞籌㗎。Hi，我係 Dr. Locke。Hello，你好，我係阿 Moon。
啊，J J 你真係有食神啊！日日有個靚女秘書幫你排隊攞籌。咁你 office 啲男同事咪成日都唔可以專心做嘢咯。答對咯，你真係識講嘢，氹人開心嘅啫。哎呀，我點識講嘢都唔及 J J 啊，你大狀嚟噶嘛嗬？食嘢啦，啲麵到啦，淋晒啦。拉麵要趁熱食先好味嘅。 J J 啊，試下塊叉燒啦，好入味㗎。唔該。阿 Moon 係真係又温柔又細心又體貼，邊個做得你男朋友啊？一定好好彩。我仲未有男朋友㗎。怎麼可能？咁人哋真係未有啊嘛。我見你紅粉飛飛，姻緣好快會到，好快會有男朋友。好啊，咁承你個言啦。哎呀！啊！喂 ，sorry。唔緊要。我有紙巾。啊，唔該，我自己嚟得㗎啦。J J 啊，你要搭台逼住你坐，仲要你請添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小意思啫，下次我㗎。多謝晒。我仲有啲嘢要買啊，你哋翻公司先啦。古天樂，你陪我啊。好啊。OK，咁陣間見。拜拜。拜。古天樂，你到底搞咩啊？搞咩啊？你明知人哋兩個喺入邊啊，仲夾硬拉埋我入去，又倒瀉水又成咁，你想點啊？你冰雪聰明都唔知我用心良苦啊！你嘅 J J 啊，就嚟俾人叫咗啦。叫咩啫？我同佢分咗手㗎啦，我根本冇諗過要同翻佢喺埋一齊。人哋中意同邊個一齊，人哋有自由㗎嘛。口不對心啊你！你先口不對心啊！成日都以為好了解我，你唔好再搞埋咁多小動作啊嚇！我同你絕交㗎。使唔使講到咁絕啦？你試下咪知咯，係咁啊！食多兩嚿咧！你開啊！飲啦唔得講。跟尾狗咧冇料到嘅。耀東街有違例泊車，要啲手足做嘢。大佬，出邊有個唔識死嘅黃腳叉你牌啊！喂，下集，知唔知架車邊個㗎？我唔知啊，先生，但係話俾你聽，呢個係攞去泊車嘅。Tony 嗰架車晚晚都擺喺度㗎，你新嚟㗎？夠膽你嚟抄，點咗你上㗎啦？抄啊！想點啊 ？Madam 啊，繼續做嘢。唔該，阿 Sir。係咪玩嘢啊 Sir？執翻佢啦，唔係告多佢條鏈拋垃圾啊！我係唔執啊，吹啊！執翻起佢。我係唔執啊！而家告多你一條襲警罪。使乜咁大啊 Sir？我呢啲叫公事公辦。過嚟，搭條友翻去，揸住襲警。好啊，跟我嚟啊！唔該，大佬。啊，大佬啊，嗰兩條粉腸仲未走喎。做嘢。係，大佬。阿 Sir， 好肚餓啊！啲杯麵啱啱食啊！你係咪玩嘢啊？我玩嘢？呢撩興我唔係諗住我唔同你玩係嘛？你而家先講玩唔起啊？我真係驚你玩唔起。呢個世界邊個夠薑邊個夠人多玩晒㗎啦嘛！唔知我哋警察啊，係咪想試下襲警之後咩後果啊？
玩掹雞係嘛？我呢度咁多人，你諗得幾多個啊？我諗完你哋兩個，我1分鐘就散得水啦。你做咩啊？放手啊！黐線你！放手啊！快啲！你一係就講真數，一係就立低我。如果唔係成世盯住你，你呢世都冇運行。你黐線！劈赤啊！放手啊！劈赤啊！放手啊！劈赤，你硬住你劈赤！我講啦！哎，嚟！向兩位辣手神探獻上乾炒牛河、揚州炒飯嚟，刺激 ！Thank you， 老豆。啊，正話你兩個深入虎穴，逼到阿 Tony 仔咧自稱為東興，兩班黑社會集團遲早內訌互懟啊！而家啲黑社會邊度講義氣啊？最怕我哋啲黃氣。計我話將你頭先啲橋段咧擺警匪片度，啲觀眾一定睇到唔眨眼。擺埋你落去好唔好啊？唔好咯，我要入廚房整埋2碟嘢出嚟俾你食嘅嚇，慢慢啦。唔該老豆。啊，不過真係諗翻你頭先我都驚。頭先咧你攞把槍啊指住自己頭嘅時候啊，哇！我心裏邊諗，一陣間 Tony 仔手震開咗槍咁點算啊？如果佢真係殺警嘅話，真係同啲警察過唔去，佢呢一世都唔使出嚟行。冇話出嚟行啦，成世都冇運行啦。佢啲黑社會鬥咗咁多年，好明白一樣嘢。太平冇事嘅時候，佢哋個個口口聲聲講義氣，但係當佢哋知道講義氣會拉到啲結嘢埋身唔甜味嘅話，義氣放屁。所以頭先你100% 知道 Tony 仔一定會出嚟做證人，唔會俾你借佢隻手攞嚟開槍嘅。嚟飲杯。你俾呢個鑑證報告睇咩意思？鑑證科證實咗包毒品同埋支槍上面嘅泥沙係同案發現場嘅土質一樣，你點解釋啊？而家 Tony 仔肯出嚟指證為東興收買佢老作打劫，我同波地幫你打散咗呢個所謂嘅不在場證據，而家你反而驚財人唔入。而家你證供有疑點，憑住呢一點上到庭嘅話，辯方一定會鋤散我哋。我唔希望你再隱瞞我。你而家當我嫌疑犯咁審？ Patrick， 你的確有插贓嫁禍嘅嫌疑。我同波地日以繼夜咁樣搶 Tony 仔，爭啲連命都冇，而你就處處質疑我，挑我把柄，放高見。究竟你企喺邊一邊？究竟你想唔想幫我哋討回公道㗎？我當然想為阿力討回公道，但係如果喺庭上嘅話，一定要講證據嘅。除咗包毒品同埋支槍，有廢鐵廠嘅泥沙之外，仲喺嗰度揾到你嘅血跡，你點解釋啊 ？Patrick， 你一定要相信我。 你必須要同我講真說話，如果唔係上到庭，辯方一定要憑住呢一點鋤散我哋。如果係咁嘅話，你同波地咁耐以嚟所做嘅嘢都會前功盡廢。我冇嘢講啊 ，Patrick。 Patrick， 係兄弟嘅唔好問。咁同我死咗嘅兄弟有關，問唔問得咧？我同你有同一個目標，就係要為死咗嘅兄弟討回公道。咁你要插贓嫁禍？我做事憑良心。憑良心冇用㗎，係講法律同埋事實嘅真相啊！係兄弟嘅，你而家唔好嚟教訓我。如果你真係插贓嫁禍，衛東興隨時再次脫身。 到時啊，你其實真係死得冤枉啊！我親眼睇住衛東興開槍殺死阿力，呢個係事實。衛東興今次點都唔可以甩身。但係如果你插贓嫁禍都係事實嘅話，你講咩都冇用㗎。我跟咗衛東興呢個販毒集團3年，為咗踩線，不眠不休。期間有個兄弟俾衛東興揭穿佢臥底嘅身份。 逼佢拍戀拍到傻，仲有一個兄弟為咗跟蹤佢，
搞到不知所蹤。我要為東興，為我兩個兄弟嘅下場同埋壓力條命埋單。我明白你嘅感受，我知道你諗緊乜嘢。嗱，如果你嘅目的就算幾啱，有幾偉大，只要你個方法係錯，係違法，都冇用㗎。支箭射咗出去，翻唔到轉頭。好似為東興個審訊押後住。Sir，Sir，我哋本來後日要上庭作證，但律政司通知話要取消作證嘅安排，究竟點解啊？為東興嘅審訊點解會押後咗啊？係咪 Tony 轉咗做污點證人，唔使我哋出庭作證都可以坐死韋東興啊？我有個壞消息要話俾大家聽，律政司嗰邊因為 Patrick 嘅口供有疑點，所以要撤銷韋東興殺戮力嘅檢控。記得㗎。你而家咧要盡量保持放鬆嘅心情，唔好諗啲唔開心嘅嘢，咁樣胃口先至會好，同埋瞓得好㗎。你要記住啊，而家唔係淨係為咗自己，仲要為肚裏面嘅 BB 啊。我明㗎，但係有時控制唔到，我一諗起阿力就眼光光，等天光。唔好咁啦。壓力在天之靈都會保佑你哋兩母子平安，佢都想同你生翻個肥肥白白嘅 BB 噶嘛。兇手得到應有嘅懲罰，就係對於我哋兩母子同阿力一個最好嘅安慰。我送你上去啊！唔使啦，我自己得噶啦，我都麻煩咗你咁耐啦。咁你保重啊！有咩隨時打俾我啊！唔該晒，拜拜，拜拜。乖女，我見你頭先食飯嗰陣好似冇乜胃口咁，食碗紅豆沙。唔該，爹哋。誒咧，做檢控真係唔易啊！嗬，我見你成日都揦埋塊面，又諗呢樣諗嗰樣，你諗啲咩嘢？我諗緊一份撤銷檢控書。點解要撤銷啊？爹哋啊，法律嘅嘢好悶㗎。如果有一日你失眠瞓唔着嘅時候，我就解釋你知，催眠你啊。我知你驚我聽唔明啫嘛。不過如果邊個喺度就好啦，可以替你分擔。爹哋啊，而家好夜㗎啦，你早啲瞓啦，好冇？我仲有排做㗎。哦，下足黑令啊！我明嘅，乖女，你一定要食晒碗紅豆沙啊！知啦，good night。
準備成點？師傅，證物齊啦，鑑證報告都齊全，證供都齊晒。 Good， 執埋啲嘢上庭啊！好。放高檢，我問你係咪繼續堅持告衞東興？師傅，不如我哋出翻去等你啊！唔使，你哋以後都有機會遇到咁嘅情況。係，我唔會撤銷控罪。你作為檢控，你應該清楚知道證人嘅證供同鑑證嘅結果有差異、有矛盾、有疑點。你再告落去，你告唔入衞東興不特止，仲會令到梁健柏有妨礙司法公正之嫌，佢會被調查，會被革職，甚至乎坐監㗎。Patrick 係一個100%嘅好警察嚟㗎。波地，你跟我嚟。就算勝算低，我都唔會放過告衞東興。我要還亞力一個公道。你自以為是，一意孤行，咁樣你只會害多個人嘅啫。亞力死咗已經係事實啦，但係 Patrick 仲要做人㗎，佢仲要繼續做警察㗎。唔好拉住我啊！你咪要我叫保安嚟你雙走啊 ？Sorry, Chris。唔緊要啊，你睇住佢。我哋走啦。係。潘興由一個新界北區小拆家，喺短短數年間崛起，成為一個販毒集團嘅首領。佢憑嘅就係冷靜狡猾同埋心狠手辣。3年前，佢將佢嘅勢力範圍由北區擴展到九龍區，驗越新一代嘅毒梟。掃毒組督察梁健柏一直都有調查佢，希望能夠將佢繩之於法。但可惜梁督察用咗好多方法，包括派出臥底探員同埋收買線人搜集證據，但可惜都俾被告識破，以致徒勞無功。而梁健柏督察鑑於潘興喺九龍區嘅販毒勢力範圍日益擴大，於是佢請出該區重案組探員冇學歷協助調查。探員扮作買家同潘興接觸，希望可以取得佢嘅信任，喺交易期間能夠將潘興拘捕。但可惜案發當日，潘興因為發現咗冇學歷係探員嘅身份，而當場將佢射殺。潘興雖然涉嫌打劫，人稱 Tony 仔，以貿易公司作掩飾嘅外圍檔，作為佢嘅不在場證據。但係警方而家已經發現咗，只係 Tony 仔同潘興夾埋喺度做戲。而家 Tony 仔已經轉咗做污點證人，指證係潘興要佢咁做。由此可見，潘興根本冇不在場證據，而潘興就係殺死警員冇學歷嘅兇手。各位，呢一件案最有力同埋唯一嘅目擊證人係梁健柏督察，但係梁督察嘅口供確實存在好多嘅疑點，佢嘅可信性亦都令人懷疑。首先喺案發現場非常之陰暗，但係梁督察就一口咬定話我當事人殺警。佢咁強烈肯定，係咪反而令到人懷疑佢心裏邊一早已經有偏見呢？其次就係梁督察話去到我當事人屋企追捕佢，亦都同我當事人駁火而受傷，最後更加喺我當事人屋企揾到一支殺死人嘅手槍同埋毒品，就係咁樣就認為我當事人係兇手。不過根據警方最新嘅調查以及鑑證報告指出，梁健柏督察嘅口供確實存在好多個破綻同埋疑點，亦即係話梁健柏督察根本唔係一個誠實嘅證人。控方，你有冇補充？法官閣下，我想再次傳召梁健柏督察出庭作證。梁健柏督察，根據你嘅口供，喺案發當晚，你喺新界廢鐵廠追捕被告潘興，而且親眼目睹佢槍殺警員冇學歷，係咪？係。然後你同佢哋駁火，潘興逃離現場，而你一直追捕佢，直至去到佢屋企。你哋再次展開駁火，而你就受咗傷。潘興喺慌忙之間留低咗支空槍，然之後逃走咗。你就喺佢屋企嘅床下底度揾到5公斤嘅毒品。根據毒品同埋支空槍，你指證潘興就係毒販同埋兇手，係咪？係。呢一份係警方同鑑證科再次調查之後所作出嘅報告，裡面嘅報告同你所作嘅證供存有好多嘅疑點。首先喺最新嘅鑑證報告裏邊發現，
毒品嘅包裝同空槍上邊發現咗少量嘅泥土，而呢啲泥土係同案發現場嘅土質係一樣嘅。而你話啲毒品係收藏喺被告嘅床下底度，試問一個咁狡猾嘅被告，點會將咁多毒品只係放喺床下底呢？會唔會係啲毒品同埋空槍根本就唔喺潘興間屋入邊，而係有人將啲證物帶入去啊？仲有一點，你聲稱一路喺案發現場追捕潘興，去到佢屋企，再次同佢展開駁火，而你就受咗傷。但係鑑證喺潘興屋企根本揾唔到任何血跡，相反，鑑證喺案發現場揾到少量嘅血跡，而呢啲血跡係屬於你嘅。對於呢一點，同你講嘅完全不相符，你有咩解釋？我冇解釋。不如我幫你解釋，原因好簡單，就係你講大話。梁健柏督察，請你話俾大家知，事實嘅真相到底係點？你到底係咪插贓嫁禍？梁健柏督察，你一上庭作供之前，曾經發過誓，你所講嘅一切係所見事實嘅全部。請你尊重你嘅誓詞，呢一點亦都係對司法界、對警隊、對你嘅同僚、對你自己，甚至係對死者最大嘅尊重。我再問你一次，你到底有冇對潘興插贓嫁禍？係，我係插贓嫁禍。疑幻人生無需答辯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與罪惡力拼每一天。憑信念揭發最邪惡一面。勇氣傲氣有正義在這邊。